係流沙包啊，係啊，有流沙包啦，鐵板黑椒牛肉啊，牛肉球，有拼盤嘅，有個叫做無血旺，係3隻辣椒嘅，咁25磅半咯，無血旺。睇先，好似士巴叉嗰啲，你啦。呢個紅燒排骨，呢味係紅燒排骨嗰個炒飯啦，揚州炒飯同埋春卷，呢個係甜辣甜汁啊，甜辣汁。呢個係牛肉一品牛腩喎，又有啲紅，係啊，介紹咗㗎啦，我會幫你宣傳。係啊，呢間紅磨坊都嚟咗好多次，咁就覺得好好味，係啊。各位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呢條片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